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去睇下馬尼拉嘅 High Street 購物區，同埋睇下今年佢嘅聖誕裝飾同埋一啲佈置。咁我哋去片啦！而家咧，我哋就行緊呢個 High Street 啊。而最近咧，啱啱咧喺個背後咧就係新景點啊。等我過咗馬路再影俾你哋睇。哇！而且湧緊過嚟添。嗰個就係喺好多度地方都好流行嘅個3D 顯示板或者係廣告牌啊。呢個係馬尼拉最新安裝嘅，其實開咗都唔夠2個月，1個多月啦。咁唔知同日本啊或者其他類似地方有嘅，會唔會同樣出色，或者冇佢咁出色啦？咁另外就係呢條街嘅一路都係無人街，咁兩邊咧都係啲食肆。OK， 第一任務我哋先影咗呢棵聖誕樹先。High Street 嘅第一棵聖誕樹，應該 High Street 都有好多棵聖誕樹嘅，陸續後邊都仲有其他嘅。咁咧呢度咧，其實咧有日本啦，好多東南亞都有嘅啦，例如鼎泰豐啦，4D 式戲院喺呢上面有間。另外呢度亦都有好多高級消費品、奢侈品嘅，例如我哋遙遠嗰啲睇到咧有個專門賣瑞士錶嘅名錶嘅地方。呢個廣場應該今日有活動啦，搭滿晒景。咦，我哋離遠應該見到另一棵聖誕樹，行過去睇下。哦，唔係聖誕樹，係個聖誕裝飾啫。
不過都有人喺度影緊相啦，留念。另一個特色呢、個步行街咧，就係、好多寵物嘅，好多人喺度放狗。而菲律賓好多店鋪咧，甚至名店都要比較佢，甚至呢個 LV 啊、Gucci 啊、奢侈品店都可以去。好，我哋準備過馬路。咁無可否認咧，呢度嚟講真係菲律賓行街 shopping 最舒服嘅一個地方。沙灣環境並不似一般菲律賓㗎，你可能以為自己去咗新加坡一個區咯。整體感覺都唔錯嘅。暫時我未揾到另一笪，即係菲律賓啦或者馬尼拉嘅區咧，係有即係街道整潔啊、infrastructure 啊，或者店鋪嘅定位咧係可以同呢度有比咯。咁喺 High Street 呢個四周邊咧，圍咗咧就大部分好多商業大廈啦，例如呢間啦，同埋一啲高級酒店啦。嗱，唔知睇唔睇清楚啊？或者係一啲住宅大廈嘅。不過成個區都係新區嚟嘅，就冇舊建築物，屬於咧係重置重建啊，俾中產或者一啲比較有能力嘅人住咯嚇。嗱，喺度咧有機會咧碰到好多唔同地方嚟嘅外國人。感覺佢係非常舒服㗎。好，前面有嘢攔住，所以我哋要轉彎啦嚇，揾個另一笪地方過馬路。呢度比較特別嘅，呢個係一個叫做 bike 嘅泊，即係俾佢哋泊啲電單車喺度啦，跟住喺度 shopping 啊或者買嘢。咁呢度電單車都幾多，但係唔知呢度多啲啊，定係泰國或者柬埔寨多啲啦。不過我覺得綿羊仔最多應該係台灣。不過咧，無論規劃啊或者建築點好咧，呢度都會同其他嘅菲律賓嘅地方一模一樣嘅，就係好多車，塞車。時間應該下晝4點幾啦，就開始放工啦，放工就開始塞啦。前面有另一個 High Street 嘅聖誕裝飾，又去睇睇。
咦，似乎成條 High Street 都係只係得頭先嗰棵聖誕樹，暫時都未揾到其他聖誕樹啦。啊，係咪啊？我都話呢度係好多寵物啦，有時唔同嘅狗咧，佢喺度放狗放電，好開心㗎。不過有啲狗都幾大隻啊，唔知拉唔拉住佢啦。咁嘅下晝天氣好，其實最應該係咩咧？揾翻間地方坐低飲翻杯咖啡就上到啦。哦，呢個曾經係非常流行嘅，3、4年前啦，4、5年前啦，鹹蛋薯片啦，或者鹹蛋嘅類嘅食品，新加坡出嘅。咁而家成個亞洲都有賣啦嚇。咁啊唔經唔覺咧，我哋已經行到咧 High Street 嘅最後一個部分啦。啊，再上去咧就會見到個商場，就叫 Market。Market 係一個比較本地人去嘅商場，咁就完㗎啦。呢個步行街，而步行街嘅盡頭咧，就有個頭先講啦，佢哋會有啲住宅區嘅。呢個高級住宅區叫 Surrender， 你睇下啦，由一啲低密度嘅樓啦，到一啲高樓都有嘅。係喺馬尼拉裏邊屬於最高級嘅apartment 應該咁講，因為仲有啲再貴啲嘅咧就唔係 apartment啦，佢哋就住一啲平房或者 villa 啦，2層或者3層嗰啲別墅嘅。咁啊，另外就有機會再拍俾你睇啦嚇。但係如果你講 apartment 咧，呢度已經其中一個最高級啦，或者係最市正嘅。好，我哋過馬路，近距離睇一睇佢啲 apartment 係點樣樣。啊，見到唔錯㗎，低密度。不過咁近呢個一個飲食啊，或者係餐飲區域咧，會唔會嘈咧？咁就唔知啦。好，哈哈，呢度都有棵聖誕樹，不過呢棵聖誕樹非常細棵喎。
暫時睇咗3日，好似呢棵聖誕樹係最細棵嘅。好，我哋望一望 Market Market 會唔會有聖誕裝飾？下一個係邊度？下一個叫 SM Ariel。有咩特別？特別就係都唔知有咩特別。我哋離遠見到嗰度咧就係 Market Market 㗎啦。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呢個係呢個 BTC 或者係呢個區域嘅第一個商場咯。第一個第一。咦，果然真係冇乜特別動靜個 Market Market，你睇下嚟。哇，詳細啲睇真啲咧，果然 Market Market 嗰邊咧係冇任何特別嘅聖誕裝飾或者佈置。應該唔會有啲咩聖誕樹啊之類嘅啦。今日要睇嘅內容咧就喺度完啦。多謝各位收睇。咁如果喜歡嘅話咧，請俾 like 啦、點讚、subscribe 訂閱，同埋分享俾其他人 share 俾其他人。多謝晒你哋。